作為一個資訊性節目，梗係唔係帶大家去食嘢咁簡單啦，仲會教大家啲飲食嘅小知識。喇沙大家都食過啦，但係大家知唔知道佢嘅意思係咩呢？其實喇沙係源自於古印度梵文，意思咧係數目非常之多，而佢嘅正確讀音咧就係 Laksha。好似聞到啲喇沙嘅味道，等我去食下先。我呢度咧好香喇沙味啊，一定要叫翻碗喇沙麵啦。我呢度咧真係主打東南亞菜咧，咩都有得食噶。喇沙，呢度喇沙麵都有兩款，有個馬來腩肉鮮蝦喇沙，同埋招牌海鮮喇沙。我中意食海鮮嘅，咁梗係揀呢個啦。哇，連呢個泰國嘢食又有海南雞。越南嘢都有喎，我仲有咖央多士，我中意食啊。不過呢個甜品我哋叫多個肉啦。你不如試下呢個香茅豬扒都幾正，見佢好似好大塊咁樣，一定夠飽啦。唔該，想要一個海鮮喇沙，跟住要一個香茅豬扒。呢度都幾有嗰啲馬拉 feel 喎。喂，仲有一個咧，好似嗰啲新加坡獅身人面像喎，係咪先係面像？嗰個獅身魚尾像啊，獅身人面像。飲啖湯先。少少辣，但係嗰個椰漿個味咧係超濃，同埋咧唔知係咪因為呢個係海鮮嘅喇沙咧，你真係食到嗰啲海鮮嘅鮮味喺入邊，都幾豐富喎！即係你飲啖湯咧，已經覺得係好惹味啦，好開胃。哇！睇啲麵線，哇！你睇下，有兩款麵喺度嘅喎，有呢個米粉啦，同埋呢一個嘅油麵啊，真係做到咧馬來西亞嗰種好地道咁樣一半一半咁樣參嘅做法啦。你好 feel 到嗰個油麵嘅質感啦，但係嗰個米粉咧係好索到嗰個喇沙嘅湯汁喺入邊，嗰啲油麵咧又係滑捋捋咁樣喎，每一啖都好豐富嘅口感咁樣啦。喂，咁試埋個蝦先啊！嗱，我想問咧，大家平時食呢個麵嘅時候咧係點樣食個蝦嘅咧？我咧就係好懶嘅，我真係擺落個口食完之後咧，用條脷啷翻啲殼出嚟表演下。喂，你唔好懟到咁埋好喎啊！做乜嘢啊？懟啊！你咁樣我唔好意思食㗎。個蝦都幾鮮甜。呢個蝦咧索埋啲湯汁咧，我覺得好夾啊！所以話其實喇沙麵咧係應該要配海鮮嘅。喺嗰度咧好多芽菜，你食嘅時候咧，除咗係頭先油麵同埋米粉嗰個質感咧，仲有嗰個咧好爽口嘅芽菜，食落咧你會聽到個聲係十咁樣噶。哇！食到個麵嘅底咧，我感受到個口裏邊仲有一個即係有陣蝦嘅味道啊！佢個湯底咧係用咗好多蝦頭咧去煲出嚟㗎，所以咧你食嘅時候你會覺得佢好香嘅呢一個蝦嘅鮮味喺度啦。哇，好正啊！即係你唔單止見到嗰隻蝦，你係連個湯咧，即成個麵咧食落都係有一陣蝦嘅嗰個鮮味咧係包喺一齊。哇！個湯真係好正，我差唔多飲完啦。會唔會好肥啊？咁樣？香茅豬扒。哦，thank you。你睇下呢塊豬扒幾大塊，好似我塊面咁大塊。同埋上面咧放咗一啲葱油喺上面咧，俾你夾住食。咁我俾大家望下嗰個肉咧，肉質都唔錯。哇，好香啊！所以我會叫呢個做小食，即係煎得好腍，唔會好韌啦。同埋咧，佢炸到好 juicy 啊，完全唔會乾真咁樣。同埋好香嘅呢一個香茅味，再加埋佢呢個葱油咧，哇，勁嘢味啊！試得出咧，
呢個豬扒咧，真係用咗好多香料咧去醃，同埋個香茅味咧特別出啊！頭先我食嗰個喇沙啦，同埋呢一個香茅豬扒啦，都食到好多香料咧，佢哋係放咗去嗰個食材嗰度煮啦。呢一間餐廳咧就係主打東南亞嘅菜式啦，又有呢一個粵式香茅豬扒，又有呢一個嘅馬來西亞喇沙麵啊！唔知你哋中意邊個國家嘅菜式呢？